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期Johnny 咧帶大家嚟到我哋嘅御龍山，非常之熟悉嘅一個片區啦。今期諗住跟大家去拍個別墅嘅，我哋御龍山咧少部分咧呢個4分1別墅咧係為數不多嘅，咁攞出嚟賣嘅別墅咧都唔多嘅。呢種4分1嘅話，目前先係得嗰2-3套係攞出嚟賣嘅，而且大裝修嗱。今期拍呢套咧係我哋嘅4分1別墅嘅單邊位啊，我哋轉角位呢一邊嘅位置非常之好，而且住過御龍山嘅朋友都知道啦，我哋有山有水，空氣係非常之好嘅。附近嘅負離子咧係包裹住成個片區嘅，所以住喺呢一邊嘅話咧，空氣係非常之好。呢個大門咧係俾你入小車用嘅嚇，我哋嘅負1樓嘅位置咧係有一個娛樂室同埋我哋一個放車嘅一個位置咧，咁我哋行路，我哋上到去我哋嘅花園去睇一睇先。呢個咧我哋步行嘅一個門口啦，我哋上去呢邊睇一睇。嗱，我哋行呢個樓梯咧，其實感覺上咧係唔會太攰嘅，因為咧佢嘅闊度咧係還 OK。咁呢一邊咧係一個邊位嘅一個空間啦，一個空間嘅係俾你用嘅，你到時搭玻璃房都 OK。咁呢個位置咧前花園嘅一個位置啦。呢個咧就係停一台長車商務車都冇問題嘅一個闊度嘅，同樣我哋都係搭翻個棚出去。咁我哋嚟到呢套別墅咧，我着翻個鞋套先啊。咁如果係近期咧有上嚟三鄉或者係御龍山呢邊去睇樓睇別墅嘅話咧，真係不妨係可以來一來呢套樓嘅。咁呢套樓咧，我哋嘅客廳位啦，放翻個大梳化，裝翻個大電視都 OK 嘅。咁呢啲空調咧都已經係做好晒噶啦。如果唔嫌棄呢種裝修嘅話咧，係完全咧配翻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密碼鎖一個大門嘅位置啦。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睇翻出去嘅嗰個花園個位置嘅單邊位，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咧就係 set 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我哋睇到該有嘅呢啲嘢咧都係配齊晒俾你噶啦。咁我哋嘅雙門大冰箱啦，係咪都係配埋俾你嘅。落去我哋嘅負1樓去睇一睇。嗱，我哋行樓梯嚟講咧，我一邊講嘢啦，咁其實咧都唔會話太過於喘氣嘅啦嚇。我哋呢個娛樂室咧，完全可以做到一個房間，2個房間都可以。咁如果你想做 KTV 啊、娛樂室啊，一個非常之休閒嘅地方嘅話都 OK。咁呢邊咧仲係要有一個廁所嘅位置嚇。廁所咧夠就係夠咗啲啦。咁到時候咧，我哋翻新下咧，其實都還唔錯嘅。咁我哋咧跟住鏡頭咧，我哋慢慢上咗去我哋2樓睇下我哋嘅休息區。我哋嚟到呢個2樓啦，佢係分段式嘅一個總掣嘅。咁呢個2樓嘅總掣咧就係呢個位置噶啦。我哋上到嚟呢度，呢邊係會有一個套間嘅位置嚇。套間咧望翻我哋隔離嘅小區啦，半山御景豪園啦。咁咧我哋睇廣告睇下堂哥咧都有喺呢邊宣傳嘅嚇，但係佢嘅價錢咧其實都唔平，比我哋別墅嘅單價仲要貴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廁所位啦。咁到時候咧我哋做翻自己中意一個方式嘅。咁呢邊咧同樣都係做咗一個房間，係一個套間嘅嚇。咁我呢個4分1別墅咧，咁佢嘅房間咧其實唔細嚇，而且每個都係套間嚇。你敢相信嗎嚇？咁細細地嘅別墅，佢居然可以做到3個套間，甚至乎你可以做多1個套間，4個套間都冇問題。頭先呢邊咧係唔記得咗關燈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，放咗一個1.8米嘅大床啦。哇，其實佢嗰個層高我個人認為咧其實非常之 OK 啦，有成3.5米嘅一個層高嘅。咁我哋嘅主人房有成200幾尺啦，20幾個平方嘅。咁呢度咧係一個廁所位。廁所位咧，我哋採光位呢個通風位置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邊咧係埋藏咗一個儲物室嘅一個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嘅衣櫃一個位置擺咗喺呢邊嘅。嗱，我哋望翻出去，
我哋嘅天台露台。嗱，今日咧係落雨嘅，咁落雨都嚟到現場去跟大家去實況睇一睇啦。咁呢個邊位咧，佢嘅視野同埋開闊度咧，都係比其他單位會好好多嘅。咁呢套單位嘅情況咧，佢就係建築面積係有146個平方啦，即係1500幾尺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嘅佔地啊，即係佢塊地嘅大細咧係有139方嘅，非常之 OK 嘅一套4分1別墅啦，而且係屬於轉角位邊位，視野非常之開闊嘅。業主咧，佢係非常之誠意去出售嘅，233萬咧就可以攞低啦，好過你喺市區買一套平層啦，同埋喺珠海市區咧，你買一套老嘅單位咧都要去到200幾萬嘅呢啲比較老嘅呢啲電梯房啦。咁如果係我哋御龍山呢邊咧，就可以攞低一套有天有地嘅別墅，而且位置非常之好，旁邊咧就係呢個三甲醫院啊，同埋中山溫泉啊，同埋雅居樂車站啊，都係周邊嘅。呢邊一出去咧就可以坐我哋直通巴士去到香港，非常之便利。覺得 Johnny 嘅視頻咧拍得 OK 嘅話咧，點翻個 like 啊！如果身邊有朋友需要呢種別墅嘅話咧，記得轉發俾佢啊嚇！咁呢期嘅視頻咧，我哋就拍到呢一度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